而家好黑仔啊，真係諗住去食個沙爹牛肉麵，就遇上這個問題。而家佢門係閂唔到啊，人肉閂門器。最近嘅汽車 Later， 搞掂，3嚿水閂到門啦。而家去食沙爹牛肉麵。喂，而家咧我就嚟到元朗啦，永信啦。而家係咁長龍嘅，咁我哋而家入去，究竟去試下佢究竟有幾好食先。我哋而家睇下呢個豬扒嘅厚度，煎豬扒。有啲香茅，再食多啖，咁我哋翻去整呢個。咁我哋嗌埋呢個太陽眼，絕咯！Thank you。呢個就係招牌，睇睇佢個汁先，都有結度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個牛啦，滑嘅窿。一試下個麵啦，我都係湯。啱啱好，咁啊浸蛋落去，咁就 perfect。呢個另外一款叫爆炒雪菜，佢而家呢個係福麵啊！我話好耐冇食過福麵啦。嗰個口感咧，冇呢個咁彈嘅。呢個係爆炒牛，個人比較喜歡沙爹牛肉多過呢個雪菜爆炒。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加埋沙爹汁咧，就係 perfect。